呢個禮拜好似玩過山車咁啊，咁突然間市場上面就一片破頂之聲又即係響起啦。咁當然就突然間就真係喺一個好遠嘅頂度突然間突破上去啦。咁其實成個氣氛即係當然你問我由4月嘅情況去到6月可以逆轉得咁緊要嘅，真係如果冇 Donald Trump 呢個人咧，真係好難做到嘅。咁但係即係你見到其實 Donald Trump 即係做出嚟嘅效果畫面，即係而家俾人叫做 Taco 咁，你都知道即係其實佢做嘢幾咁搞笑啦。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咁樣講喎，即係你如果咧即係根據佢今次嘅執政嘅方向咧，其實咧。一係就美國 high， 一係就佢自己 high， 即係我覺得得兩種情況嘅啫。依佢嘅依家做法，因為你好明顯咧見到佢嗰啲叫做官商勾結咧，一定係超勁㗎啦，真係即係唔好話即係好唔可能好武斷啦，你咁講。但係即係講真，你即係去到咁嘅情況都話冇就好離譜咯。我覺得即係你會覺得淨啲事情淨做到出即係養眼到個點啊，淨係去到，所以我覺得呢一部分咧其實。總會蝦嘢嘅，即係你要做到咁樣咧，即係喺一個叫美國咁自由，即係叫做民主咁自由嘅地方啦，即係 so called at least。咁但係今次即係成個政策轉變到個點咧，就極權專制到即係比任何一個極權國家仲專制咁嘅情況底下咧，咁呢一種效應咧係會始終即係叫做。即係報應始終都會嚟嘅，即係若然未到，即係時辰未到嘅呢啲咁嘅情況。咁原因唔係話因為真呢個即係壞人一定有報應啊，係因為個問題就係你因為令到全世界嘅人對嘅信心太低啦。即係你越嚟越，因為原本咧喺美國咧係一個叫做大家即係信住佢嘅自由體系啊，信佢個即係個社會結構咧，令到嗰個即係資金係越嚟越高漲嘅情況。咁你話而家好高漲喎，即係而家咪係水漲船高，係咪唔夠大家唔夠刺激咩？但係講真，你自己問心，你心底裏面真係信佢做嘅嘢咩？即係你唔信時，人哋都係唔信嘅。咁喺大家都唔信嘅時候，你會唔會投錢喺一個唔信嘅地方啊？呢個先係一個問題啊！即係你有陣時話覺得，即係譬如好似今次喺 Elon Musk 呢個即係呢個嘈交，同 Elon 即係同阿 Trump 嘈交，咁啊當然係好中意啦，兩條都鬧埋啲嘢，即係互相咁樣對罵，好中意。你唔俾我咁樣，我唔俾你㗎，你唔俾我好啊，我唔俾啦，我咪大家唔俾咯。咁當然啦，但係佢大嘅嘢咧就打得好嚴重啦。咁啊牽涉到呢個 SpaceX 嘅 Dragon 咁嗰個咁嘅飛船，如果冇佢 NASA 真係食個蕉都唔掂，即係就唔係普通玩大，因為係玩得好大咧。咁但係亦都側面都反映呢個問題咧，就係其實即係一個國家嘅產業咧，係咪應該咁過度依賴一個商業嘅模式去做咧？就從而令到其實即係你好多嘢係掌管咗喺商業咧。即係我哋咧有好多時覺得啊，即係內地好多時就係叫做太國營啊，即係好多軍事啊、政治啊，即係好多嘢係呢個叫做點樣太國家產業啊。但係而家我哋有另一方面見到喎，如果唔係即係叫做咁國家產業嘅嘢咧，你喺呢啲情況下係咪真係會有權俾即係一般嘅人仔控制到咧？咁可能佢可以話 Elon Musk 唔一般嘅，咁但係就變咗係一個叫做佢可以叫做捏住你嘅把柄喎。如果 Elon Musk 如果真係唔供應任何嘢俾美國咧，我都唔知係美國嘅損失定 Elon Musk 嘅損失啦。真心咁講，真係可以好大鑊㗎。佢嘅所有產業鏈，你諗下，你自己數下佢嘅產業鏈，唔好計 Tesla 啦，即係 Tesla 都可能會好大改變嘅，因為佢嗰啲嗱，佢唔賣機械人喺美國嘅，咪賣出街咯。咁跟住佢唔賣車，就賣出街咯。咁當然佢會少好多嘅。咁但係都係做到啊！咁你唔做 boring tunnel 嘅，突然間佢話 boring tunnel 即係個 company 去出面幫人掘咯，咁啊變咗人哋嘅運輸又好咗好多咁樣。跟住如果你話 Neuralink 嘅，佢唔喺美國做實驗嘅，可能喺第二度又會令到第二啲地方嘅即係可能個人即係人腦合一個程度又高啲又快啲嘅，咁你又冇咗啦。即係你會變咗好多層面喺度想像到。SpaceX 嗰啲又係啦，即係你可能話突然間我衛星唔係美國服務咁樣，咁你就 high 啦，成個天空都係即係叫 Starlink， 即係冇淨係冇一個唔係 Starlink 嘅嘢嘅。咁你無啦啦突然間話喂，突然間倒翻轉撳美國嘅，你咪死，即係倒翻轉話佢唔貨美國軍事用。咁其實講真啦，即係可能係。就算可能去到 PLTL 又好 Northrop Grumman 又好 RTX 又好，可能有某程度上大家都好多聯繫嘅，即係 Elon Musk 肯定同 PLTL 都有聯繫㗎。咁你變咗，如果大家合作唔到嘅，其實好多 leverage 唔到嘅，好啦大鑊㗎喎，嗰度唔係少嘢㗎喎。即係而家根本其實美國啊，某程度上係好依賴 Elon Musk 㗎。而 Elon Musk 呢個舉措咧，其實都
都其實深刻佢自己都證實咗，其實佢係想從政㗎啦。即係佢話有冇第三個黨係唔係即係共和民主兩黨咁樣去做呢件事，其實深刻都為自己即係從政鋪路。而美國其實亦都喺國民嘅即係個信任程度上 ，Elon Musk 多過信 Trump 太多啊。咁本身已經係功高蓋主啦，喺呢個情況。咁而家喺功高蓋主嘅情況底下，佢要淨成立一個黨成為一個總統，係咪真係咁難咧？唔係咯。咁而目前嚟講真，我覺得即係就算 Trump 係嬲豬咧，都冇佢符㗎，佢都唔可以真係再立亂咁鬧佢添㗎。即係唔係話可以到 Trump 立亂咁鬧嘅程度？而家根本佢知道即係鬧人之後個後果，即係人哋只係出咗一招咋。真係已經即刻真係 U shut up 啦！你直情係第二招都未嚟，即接住都未有，第二招就已經都未有，已經死咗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唔好話咩啦，即係就算嗰個咩高端當，即係嗰個咁嘅嘢，其實好大程度上可能都係依賴呢個 Starlink 嗰啲咁嘅衛星㗎。你喂大佬衛喺天上面掃蕩喎，師兄，你諗下一年再幾多個衛星上咧？淨係如果你用第二個牌子啊，淨係送衛星上去啊，都趴街啦！送武器送衛星上去，而家講真，垂直落嚟嘅技術又好，飛船上嘅技術又好，無論喺價錢同成本同埋即係成件事可以可行嘅程度，都係即係 SpaceX 要領先㗎，真係唔係普通嘅領先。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基本上係冇得玩。即係佢唔企喺你嗰面，佢基本上冇玩。如果倒翻咁講，呢啲咁嘅成間企喺民主黨嗰面，基本上 Trump 都冇得玩，即係已經係即刻冇得玩。所以其實即係當然我哋可以成日笑佢 Taco 嘅，有 Taco 咯，最後尾有 Taco， 即係咁，即係好似佢打俾習近平咁樣，呢個係好得意嘅地方嚟嘅。我自己覺得講真，作為一個中國人，你打俾習近平。你想佢90個電話裏面少你咩？你都知道自己大家都中國人嘅，即係起碼未理解中國文化啦，係咪？香港人都理解中國文化啦。咁你都會知道，講真，打個電話嚟唔通我好唔客氣咁樣？喂，你老味咁樣都唔會噶嘛？咁一定好客氣啊！你過嚟睇下啦，咁樣90分鐘，要啲慢慢傾啦，有事慢慢講，梗有得傾嘅。咁咧佢就攞咗個有得傾嘅角度咧，就去諗，喂，有得傾喎。佢又要翻到屋企有得傾，佢叫你有得傾，叫靚傾下啫，唔係話你真係有得傾噶嘛。個領導就係同你講，喂，我哋飲杯先，大家講你即係成個領導嘅大佬領導唔係真係傾呢啲噶嘛。即係佢又唔明內地個職場文化咯。即係佢只話係咪啊？你得閒幫佢搞佢啦咁樣。不過唔使咁急嘅咁樣，咁已經玩完咗啦。即係佢個領導人個層面傾完同冇傾一樣㗎咋。即係佢完全唔明白咧，以為咧佢以為領導人講完説了算，都係説了算嘅。不過佢同你講同個僆講嘅嗰套係好唔同咁咯。咁所以係咪真係好似Trump自己所諗咁樣咧？我又覺得即係好問咯。同埋講真啦，你都輸咗啦，成件事佢嗰個即係話咩又要等電話，又佢哋會打嚟嗰啲咁啊，自己要特登都搞忍唔住要打呢一去啦，仲要咁就又又西咁樣打呢一去。同埋講真，人哋邀請你嚟啊，點解講真嗱？點解嗱？我又解釋一下點解習近平要邀請Trump嚟啦？佢嚟我屋企駐場。有咩事我夾住佢，我去上次去美國就無啦啦喺出面食黑飯，射咩幾廿粒飛彈出去，大佬你而家叫靠客啊？咩玩法先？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可以想像到咧，無論喺咩角度都好咧，你唔會見到習近平咧，即係我覺得有生之年應該見唔到習近平無啦啦喺美國㗎。真係咁講啊！即係佢覺得佢呢件事極度危險嘅，除非唔係Trump做領導人，否則我覺得你都好難見到佢會去美國㗎啦。咁所以即係佢邀請佢邀請翻轉頭咁，即係Trump佢覺得你嚟我屋企好冇問題啦咁樣，但係你咪諗下成日夾人，你睇下即係正如今日大家都睇到啦，咩德國嗰個喂當我睇我唔到係贏咗㗎啦，即係成件事即係冇搞出大鑊嘅嘢出嚟已經係贏咗㗎啦，因為本身立場佢覺得歐洲同美國嘅立場而家就好唔同。咁所以咧，呢一點咧，亦都係即係叫做即係佢覺得走得就算數啦。咁我自己咧，其實咧都即係近來咧，即係譬如可能係咩即係5+又好10+又好咧，其實咧對呢啲即係其實嗰個世界嘅觀點咧，有啲唔同咗嘅，即係覺得都唔係唔同嘅，其實都有㗎啦，老到不過就覺得係咩？其實咧，即係無論係點都，即係國籍係點樣都唔係真係最重要嘅。
本身咧，即係佢哋而家咧，其實去到呢個層次咧，係一個色水係緊要啲，我覺得，即係你咩皮膚嘅色水就係緊要啲，即係佢覺得可能黃種人係比較有錢啲嘅，即係或者係覺得你哋係即係佢哋勤勞啊，好咩都好，你係搶奪咗佢哋好多資源嘅，即係佢唔會覺得你聰明啲攞得多啲，或者你勤力啲攞得多啲，佢覺得你即係你冇啦嚟搞咁多嚟搶咗我啲嘢咁樣，咁所以咧而家咧其實咧你普遍睇到文化就係咧，你喺美國政府又好。即係英國政府又好咧，其實咧佢普遍咧嗰堆人咧都係白人嚟嘅，即係佢呢堆其實咧係一堆叫做原本即係可能覺得我哋係原本呢笪地方係屬於我哋嘅，屬於我哋呢個 colour 嘅人嘅，咁所以咧。而家呢啲唔同嘅 colour 嘅人咧就唔應該喺度，即係好似不過 Vance 就黐線嘅 ，Vance 成日話咩人係咩50年代移民，你嗰啲係咩僕人嗰啲，即係條友真係忽到上晒腦嘅，即係佢係癲到上晒腦嘅，咁所以就即係不值一提啦，即係佢係極度種族主義者嚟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其實就算係啲好多唔同嘅地區嘅人咧，都慢慢咩左膠又好咩都好，其實咧佢都慢慢其實佢慢慢去到唔係自己嘅民族主義啦，係慢慢去到一個叫做顏色嘅程度去諗㗎啦，咁所以即係如果你作為一個即係 Asians 咧喺歐洲啊美國，其實即係本身就失去咗先天嘅優勢嘅呢一點，咁所以即係你問我長遠嚟講發展，可能都真係要即係偏向翻亞洲區嗰方面咧，係一個比較正路啲嘅選擇嚟嘅，因為始終即係間時都覺得啊，即係天下即係可能間時咧個資源冇咁緊絀啊，或者大家覺得即係世界冇爭得咁勁咧，其實就冇乜特別話所謂嘅，但係而家你就會好明顯感覺到咧。其實已經趨向一個即係叫做即係大家對顏色咧係有比較即係強烈嘅意見嘅時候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點大家自己諗下啦。其實我自己覺得即係譬如好多人5+啊10+呢啲，其實我自己點睇，我真係覺得冇乜睇法嘅，即係你做到同做唔到，唔係話唔一定好事，唔係一定壞事咁樣，即係我覺得你可以按自己細路仔嘅盡情去睇緊你點諗，但係我唔覺得係必須一定要做到。其實真係到呢個 moment， 即係如果你問我，即係如果純粹講。即係如果佢要咁樣掠奪你嘅 wealth 嚟講，我就覺得真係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咁樣諗咯，即係佢合法掠奪你嘅 wealth，咁啊你要諗下啦，即係你個國籍合法掠奪你嘅 wealth，同埋一個地方可能你叫 nobody， 其實搞極都搞唔到你嘅情況，咁樣即係你又要向另一方面諗呢樣嘢係咪對你即係好有影響啦？咁呢個真係留翻俾大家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如果純粹講，即係而家目前嘅環境嚟講，其實真係對，即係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對 Asian 真係唔係一定咁着數嘅事嚟嘅。即係當然啦，你可以話我哋翻到香港又覺得香港人又唔係香港人咁樣，呢個又係另一個即係問題啦。即係可能我哋翻到香港又我俾人搭的士俾呃咁樣，俾外族人咁樣。咁但係即係 given 你都仲係嗰種語言嗰種體系或者嗰種皮膚咧，都仲叫有得做。即係呢度咧，你會覺得即係可能係即係武力值啦，或者係即係可能即係好多時喺講起嘢啊，嗰個文化溝通嘅時候，你都會有即係點都係有個差異喺度嘅。呢啲都係無可避免嘅嘢咧，都係即係所以即係我自己就咁樣，即係大家可能真係要留意下而家嘅世界上面嗰個即係嗰個問題嘅衝突同個問題咧，其實可能唔係純粹係地域嘅界限嚟嘅，係一種膚色嘅比賽嚟嘅。即係我覺得再一次去翻一個即係大家好唔想討論嘅話題，但係其實我覺得而家根本就係走向緊一樣咁嘅嘢，即係白人又想覺得再攞翻自己優越感咁樣去做呢件事。咁當然黑人喺呢件事上面冇得着數啦，即係其實老實講咁，但係即係你會見到白人想攞翻優越感，而亞洲人普遍嚟講，因為近代嚟講，你會見到即係純粹講 I.Q 都係比較聰明嘅話，咁亦都喺個資本社會裡面，一嚟又勤力，二嚟又聰明，咁梗係會賺得錢比較多啦。咁喺即係久而久之，就算係一個即係美國好多時啲企業都好多地方都係亞洲人嘅情況底下，佢梗係覺得如果喺白人嘅世界，梗係會覺得你哋掠奪咗佢好多資源，令到佢其實即係陷入好痛苦嘅深淵嗰度嘅。呢一點係即係大家需要理解，即係唔係即係咁當然就係因為佢哋始終即係佢哋嗰班。亦都會有一班人，即係可能係話咩組織都好啦，佢哋因為好多年喺嗰度紮根，佢都有好多財富，咁亦都係一班好傳統、好咁多代白人，亦都會即係掌控住好多財富啊！亦都因為即係階級嘅關係，你唔會無啦即係打入到佢嘅體系啊咁樣，即係佢嗰班人又會覺得喂，佢搞下咁樣唔掂咧，就諗辦法啦。咁所以我自己咁講啦，即係就好似美國咁樣，即係你而家佢嗰條數又好，佢一做嘅嘢又好。
其實完全搞唔掂㗎，真係搞唔掂嘅，真係正宗。即係你即係無論係有標唔標，有咩都好咧，即係你去搶去偷去逼咧，其實呢招咧喺一個即係其實咧而家咧大家做從商嘅角度裏面咧，即係 everything except 即係 America 咁樣，即係已經去到一個咁嘅地步咧。即係如果大家諗出路，即係如果發展新業務嚟講咧，大家普遍嘅方向係 everything except America， 咁你變咗。即係好多時你就要諗啦，咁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如果人人都開始覺得要從你以外嘅角度去，咁你就變咗個圈外嘅嘢。即係而 Donald Trump 嘅政策就覺得我係一個即係消費嘅中心，咁所以咧就你冇人 peace 我。但係如果大家而家諗得出到，全部都係諗住去即係開拓其他市場，就冇人理你㗎啦。即係 at least 越嚟越少啦，即係關注度少，資金量少，你又成日都叫做出爾反爾咁樣，你淨係想揾着數嘅，咁搞落去始終就係會即係一個循環，即係佢會咁樣突然間 kick 下啲就咁樣飛落去㗎啦。即係佢唔係話即係大家要理解咧，即係可能呢一樣嘢咧，佢係會即係你關注度原本一路都咁樣，跟住係會突然間去到某個位嘅斜度一個，即係會有個 point 咧，就會有個即係有個即係好似唔係 set 到 point，即係個 point 就會突然間。因為大家都開始一齊轉啊，即係嗰個 momentum 嘅問題，即係突然間好似你個波如果係斜崖咁樣碌落，因為個 momentum 突然間嚟嗰時候，突然間波一衝落下咧，佢就殺個措手不及㗎啦。所以即係可能好多時話覺得啊，即係好咩好睇淡美國啲嘢，好睇咩？呢個唔係一個好睇淡純粹嘅股市，即係股市好癲係，但係純粹一個叫做即係大勢上嚟講咧，即係俾佢咁玩咧，係一個叫做好嚴重嘅問題。即係呢個係一個政治又好，一個即係生態層面又好，你會知道即係將來將會慢慢 shift 嘅趨勢係咁樣。咁即係你可以亦都話咩華為晶片未成型，可以打到Nvidia 咁，而亦都有啲報告話，因為點解 Nvidia 即都仲叫做取決咗即係好大優勢，因為個 CUDA 嘅問題，即係譬如 AMD 都打唔到Nvidia 嘅晶片優勢，因為本身佢個 back end 用即係個 language 即係個 CUDA 嘅 language 就係。即係 dominate 咗，即係99.9% 都用緊呢個去 develop 啲嘢，咁變咗如果你話出個新嘅 AI 晶片又好，出個新嘅嘢又好，就係你性能一樣，你要去 migrate 去你嘅新嘅 language 係難嘅，即係無啦啦用鴻蒙一樣啫嘛，即係 Android 鴻蒙已經好似啦，咁樣都係要有諗法嘅嘢咯，咁所以呢一點係要 take time 嘅，但係如果你講真就純粹就國企可能唔大量採購咁，但係你某程度性能上或者係即係禁制上嚟講，其實你即係傳統中國人嘅風格嚟講都係會變嘅，咁所以呢啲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啊 anyway 啦，週末愉快啦，拜拜。